係我哋2026年 IWA 咁睇下 AW 嘅產品啦。咁啊上年咧，其實佢已經公布咗 Strike Industry SI 嘅 P90，即係 SI90嘅一套都唔係 kit 啦，成槍出品。咁咧你可以裝個foregrip 喺度啦，或者裝啲 grenade launcher 啊、電筒啊所有嘢。咁咧今年一定係今年之內出啦，但係邊一個月咧佢哋都仲未定嘅。咁就可以睇下啲 full marking 啦 ，Strike Industry full marking。咁啊，另外一個新產品咧就係呢一支 Desert Eagle 嘅 chassis。咁啊，你睇到 AW 彈鼓啦，俾 Desert Eagle 用噶啦。咁啊，恐懼源自於火力，咁而家咧就有好勁嘅火力啦。咁呢套 chassis 咧就俾 Desert Eagle，咁亦都可以接柄啦，好似 UMP 嘅設計接柄。咁你香港可能已經見到噶啦，我就未有嘅。咁有個 Full Auto Version 嘅 Desert Eagle 咧，咁佢咧就撥喺中間，呢支應該唔係嘅。咁我講㗎，撥喺中間咧就係 Full Auto 噶啦。咁佢有銀色、黑色，有L6冇 L6 4個款。咁咧你哋可以咧喺香港留意一下啦。Hocking handle。